嗱，一般牙周病嚟講咧，我哋都會建議病人先進行一個叫做非手術性嘅牙周治療，或者我哋俗稱叫做深層清潔。OK， 咁因為牙周病嘅主要原因係由細菌引起啦，咁呢啲細菌就攝咗喺牙肉嘅下方，咁你可能透過一般嘅洗牙或者就咁刷牙，其實清潔唔到牙肉入邊嘅污糟嘢。咁我哋就會建議個病人進行一個叫深層清潔，我哋可能用超聲波嘅儀器伸入到牙肉入邊咧，去清潔咗嗰啲牙石同牙菌膜。呢個過程咧其實都幾痛。咁所以咧，病人一般就係同普通洗牙唔同，係要打麻醉藥進行呢個深層清潔嘅。OK， 咁喺呢個過程做完之後咧，其實只不過係醫好咗你牙周病嘅50% 嘅啫。因為咧點解咁講咧？深層清潔完咗之後，你要知道啊，冇污糟嘢喺口度啦，咪好翻咯。但係原來成個故事咧係你要回想下，點解一開頭啲污糟嘢會入到去咧？就係因為你刷牙清潔得唔好。咁所以咧，除咗你清潔完之後咧，你要重新學過點樣去刷牙，可能你要重新學過點樣用牙刷，亦都可能因應你而家牙罅疏咗，你要學識點樣用一啲唔同嘅牙縫刷、單頭牙刷，去確保咧嗰啲污糟嘢咧唔好重新入翻去我哋清潔過嘅地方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其實你洗完有好多人唔理咯，咁其實咧好快佢就會繼續惡化翻轉頭。咁做好清潔，學咗刷牙，呢度都仲係大概75% 度嘅啫。另外仲有就係咧，你要定期去洗牙。好多人咧，我哋見到絕大部分嘅病人，可能做完個深層清潔，學咗刷牙，佢以為自己搞得掂就消失咗，翻到嚟咧發現又有牙又鬆咗，問醫生點解？就係因為佢冇定期去洗牙。點解咁講咧？要知道實係有啲位置你係冇辦法靠牙刷去清潔到嘅。咁長年累月咧，你預大概洗一次牙嘅功效咧，大概可以 keep 3至6個月。咁即係話你要喺3至6個月呢段期間咧，你就要俾牙科醫生咧幫你清潔咗污糟嘅地方，咁確保咧嗰度咧啲牙骨唔好蝕落去。咁 combine 呢幾樣嘢咧，就係一個比較完整嘅非手術性嘅牙科治療。喺呢幾樣嘢做之外咧，仲有少少功夫要做嘅，就係話我哋要控制埋個風險因素。譬如個病人如果本身有食煙，咁最好就要戒煙啦。因為其實可能你清潔完牙石、刷好啲牙，咁你亦都肯洗牙，但係你都係食好多煙嘅，即係可能一日有1包2包嘅。咁其實你都唔可能要 expect 到你個牙肉好得去邊度，你要控制咗你食煙啦。第二樣嘢，糖尿病盡量控制佢。我哋會發現咧，糖尿病同牙周病係一個雙生關係嚟嘅。當你糖尿越差，你會發現你啲牙肉就越容易腫，越容易流血。做完治療咧都唔好，牙肉依然都係紅紅腫腫，刷極牙都係流血。咁我哋亦都發現咧，有啲人醫好咗牙周病之後咧，佢其他生活習慣冇改變都好咧，佢個血糖亦都會控制好咗。咁所以話咧，呢樣嘢係互相呢個聯繫嘅。咁第三樣嘢咧，有啲人咧唔為意嘅，原來咧我哋食緊有啲長者食緊啲藥物咧，係會令到你啲牙肉腫嘅喎。最常見嘅血壓藥咧，香港好常見嘅叫 Amlodipine。OK， 如果佢食緊呢隻血壓藥，令到佢牙肉腫起咗，自然地腫起咗，其實你唔換藥咧，嗰啲牙肉一路都係腫嘅。就算你點清潔，啲牙肉都係腫嘅。我哋發現有啲病人係可能換咗隻 Amlodipine， 咁之後翻嚟就發現，已經好咗一半。即係話，除咗清潔、除咗刷牙、除咗覆診之外咧，你牙周病仲要解決一堆風險因素。所以點解牙周病我哋成日都話係一個可以控制，但係一個冇辦法痊愈嘅疾病啦，亦都係唔係你做一次就完。其實可能你喺呢個醫生度醫完一次牙周病，咁其實你真係要好聽話，可能你3至6個月就翻去見一見佢，去 check 下你嘅牙周病、牙周袋有冇深度，咁先可以長期維護你嘅牙周健康。嗱，好多人覺得醫牙周病醫完咧係
完結咗。但係其實老實講，牙周病係冇得斷尾，佢同我哋嘅高血壓同糖尿病一樣咧，係長期病嚟嘅。一旦你曾經患有過牙周病咧，你就算醫完之後咧，你係要定期去覆診清潔，咁令到個牙周病咧唔好惡化落去。牙周病咧，佢係令到你啲牙骨萎縮咗，令到牙齒少咗 support。呢啲牙骨咧喺你病發嘅時候咧，即係你有細菌侵蝕牙骨之後咧，其實啲牙骨係唔會再生翻出嚟嘅。咁啲牙骨萎縮咗之後咧，佢會令到你牙齒好多罅位啦，牙罅可能變大啦，後牙嘅牙縫變疏咗啦。咁你好容易藏食物同細菌入去啦。咁呢個時候你會發現咧，你嘅清潔咧係難咗嘅，因為你容易攝污糟嘢啊嘛。咁如果你做咗一次治療之後，你就唔理佢，亦都唔去維護佢，嗰啲污糟嘢其實會再翻入你個牙罅、牙肉嘅位置，咁佢哋就會繼續又惡化翻。所以牙周病基本上我哋話我哋可以控制，但係冇得治癒。正如高血壓、糖尿，你可以控制佢，你要長期可能靠藥物，靠一個生活習慣。而牙周病咧就冇得靠藥物，但係要長期去覆診，要洗牙，要清潔，去控制佢咯。最後有病最好梗係睇醫生啦。